轉埋呢個迴旋處嘅傾側度啦。OK 喎，會唔會話搖下搖下咁樣咧？呢個即係冇錯。冇喎，真係好大威力喎。OK 啊 ，OK 喎，真係。過線都得係嘛？係啊，真係。試完車啦，咁啊問一問車主，換咗彈弓之後個感覺點樣咧 Very good。OK， 有咩改善咗？實在咗，係冇咁虛啊。咁之前係點樣㗎？之前好飄啊，好飄嘅。係啊，而家就好實在，好實在，係啊，好定。即係之前會軟好多，而家就硬得嚟係會好穩定咁樣嘅。OK， 得唔得啊？唔得，舒服嘅。一下啫，一下。OK， 一下個都舒服嘅。舒服舒服。咁我今次淨係換咗彈弓嘅柄機就原裝啦，冇改過嘅嚇，都有呢個效果㗎啦。OK， 好咁啊，多謝車主啦，選擇我哋嘅 Bestech 嘅彈弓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了解多啲嘅，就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63409933啦，電話就27807943嘅。我哋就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